Power Seven 筍盤 Power Pick，隔個禮拜咧，我哋會喺呢個星期五嘅時候咧，將個節目直接投射上我哋 YouTube 同埋 Facebook 嘅網站嘅，咁記得而家即刻睇睇啦。咁我身邊嘅當然有 Power Seven 嘅總裁啊 Ken Fok 老闆喺度 ，Hello Ken 你好。喂，點啊？黃生你好，牛爺你好。老闆你好。哇，你啊真係應該有啲好消息啦嚇，因為咧雖然而家都係因為戰火嘅問題咧，即係大家好似好緊張。不過咧，省府咧啱啱星期三有啲宣佈啊，喂，其實佢宣佈啲咩例同埋同我哋有咩關係咧嚇？哇，今次真係開心啦嚇！而家講緊咧，所有唔係淨係 first time home buyer 啊，所有你買新屋喺安省嘅咧，由100萬到150萬咧，你最多可以攞到13萬嘅 rebate。咁啊，如此類推啦。譬如你買120萬到130萬，當然會少啲啦。咁但係都係一個好消息啊！咦，咁多經濟又唔好，或者頭先你講過啲關稅啊啲問題，今次咧我相信會帶動到安省嘅經濟啦。之前咧佢就話咧，首次置業人士咧先有呢個優惠嘅，係而家係唔需要啦，係嘛？總之你係買新屋嘅話咧，就有呢個優惠係咪？係啊，所以咧大家準備定啦嚇，因為咧其實我哋手頭上啦，之前嗰幾個禮拜都有講過啦，春水呢個啦，咁啊 Spring Water 即係 Woodbine 同 Elgin Mills 咧，我哋都仲有啲雙車房嘅 townhouse， 大概4睡房2000尺嘅咧，仍然亦都攞到個 rebate 㗎，最緊要呢樣嘢啊！嗱，咁啊本身發展商嘅 rebate 加埋而家稅務嘅 rebate 等等，你真係唔好錯過。咁啊另外咧，而家非常之火熱喺 Kennedy 及 Major Mac 超過幾千個新嘅單位即將落成嘅 Union Glen 咁啊，霍老闆你又攞唔攞？我哋手頭上都會有㗎，不過記住喎，你亦都知道發展商咧將會可能有啲加價嘅開始嘅行動嚟㗎啦，所以咧盡快大家研究下，過嚟揾下我哋啊。係咁啊喺呢個時候咧，因為新屋啊有啲新例啊，咁啊所以啲舊屋咧今日咧揀翻呢兩間即係易手屋咁講啦，唔好話舊屋啦。係咁啊，亦都會有咧一啲特別嘅優惠嘅咁啊，所以同大家介紹下呢間咧，我自己覺得我自己好中意喺 Richmond Hill 住啊，我住咗超過20年，特別係 Lake Wilcox 咧，我每套新馬咧我都擠低唔少腳毛。你中意週末去上去咧，好容易撞到我嘅。呢間 townhouse 咧，好似再有特價喎，係咪？係啊，冇辦法啦。咁啊，不過我哋一路睇住片，一路大家介紹下呢間屋啊。好，呢間屋係96號 Anchusa Drive。頭先好似阿黃咁講咧，其實就喺正呢個 Lake Wilcox 最靚嘅社區啊。我諗你行過去咧，只係需要5分鐘嘅啫。呢一個咧係一個 townhouse，呢個 N unit 2600尺嘅雙車房，免管理費嘅 townhouse。哇，好大喎！如果2600尺啊，喂，你泊到4架車嘅喎。係啊，佢泊到4架車之外咧，所有嗱，譬如你見到啦，見到個實木地板啦、橡木樓梯啦、嗰個 fireplace 啦，同埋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都係好好用啊！同埋咧，其實佢廚房咧亦都可以行出個露台，兩邊都有露台嘅喎，亦都見到咧。好一個我哋叫 conservation area， 即係見到 Lake Wilcox 㗎嚇。喂，睇圖片咧，好似都抌咗錢落去裝修過嘅喎嚇。係啊，佢使咗大概8萬蚊裝修咗到啦。咁啲窗你見到特別大啦。頭先我講過呢個其中一個露台啊，喺個客飯廳嗰邊。咁另外呢邊咧，你見到啲就算廁所全部都做晒 upgrade 㗎啦。嗱，單邊嘅 townhouse 最好咧就係三邊都有窗啊，咁所以特別咧係光猛啲嘅。咁你見到呢個主人房咧亦都係好開揚好大啦，係咪？上面係有3間房係嘛？3間房，咁佢亦都將個土庫完成埋啦。咁 total 已經有4個房，亦都有4個廁所。你見到個 walk-in closet 非常之大。呢一個咧，直情你入去咧，隨時兩公婆加埋啲細路仔一齊咧沖涼啊，當自己喺度玩 playground 都冇問題啦。咁啊好光猛啦，好 spacious 啦嚇，咁啊所以咧有2個細路咧都好啱嘅，咁啊甚至乎咧 basement 咧仲可以招呼下啲朋友嚇，咁個位置咧其實真係好，因為 Lake Wilcox 咧，其實只要再北上啲咁多咧，其實上高有好多商場啊，即係購物啊、超級市場嗰啲都有，其實係好方便嘅，相對嚟講嚇，咁啊見到每一間房都係實木地板，同埋咧樓底都相當之光猛咁。係啊，你講開樓底真係，主層2樓都有9尺樓底啦，咁亦都嗰個 basement 方面咧個空間感亦都非常之大。你見到啦，哇！擺張乒乓波台喺度綽綽有餘啊。OK， 咁啊，亦都咧到咗呢個重頭戲啦。究竟呢間咧咁靚嘅屋咧，係或者 townhouse 咧？哇！呢個 backyard嚟喎。哇，係喎。係啊。唔使剷草添喎，呢個鋪曬 interlock 喎，正喎。冇乜草喎，真係嚇。咩價錢啊？嗱，咁啊一減再減㗎啦，149咧149萬減到而家132萬咋？哇！2600尺喎，冇管理費，雙車房。全盛時期2年前，我諗你冇8-6萬，你唔使諗。當時差唔多啦，150萬左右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最緊要而家，因為佢都知道啦，新屋有個咁嘅優惠。二手市場佢哋都冇辦法啦，都要一減再減啦。呢個係132萬，仲有議價空間啊！現成可以即刻入去睇㗎啦，即時可以住添啊！帶個行李篋就可以住啦。嗱咁啊，就有好多朋友咧，成日都問我，佢話：黃啊，喂，即係我覺得退休唔想行咁多樓梯，
有冇啲 bungalow 咧？嗱呢個地方咧就我曾經諗過攞嚟退休嘅，因為又近高爾夫球場啦，附近又幽靜啦，咁而且咧哇後邊可以起幾十個球場都得㗎喎，發達地。好難揾嘅呢啲屋。嗱，我哋所以咧，你真係識貨啦！我哋一路睇住片一路講啊。呢一個咧頭先講嘅社區叫 Ballantrae 啊，咁嗰度有一個好靚嘅高爾夫球場，我相信牛爺同阿黃都去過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bungalow 嘅設計，真係嘅好多退休人士好中意 Ballantrae 呢個社區。其他咧可能有管理費，呢一個咧係完全冇管理費，3車房嘅 bungalow。哇！我慳好多喎！據我所知，以前啲朋友都喺嗰度附近住嘅，咁佢俾管理費咧一個月差唔多500幾蚊，但係呢個係唔需要俾嘅，係咪？冇啊，直情係獨立屋。咁啊個 lot size 講清楚、聽清楚咯，係100尺乘300尺深。咁咧，我頭先問過 ChatGPT 咧，大概可以起到35個 pickleball 嘅球場。咁你起3-5個都夠啦，係咪？嗱咁啊，其實住 bungalow，我以前有個朋友住 bungalow，啱啱移民。咁其實有個好處咧，就係其實你需要嘢喺主層做晒㗎啦。咁你下邊嗰一層咧就可能唱下卡拉 OK 啊、篤下波啊咁樣。所以你見到咧，其實個主層有幾多間房咧？主層已經有3個睡房啦嚇，咁亦都咧做晒實木地板啦，嗰啲樓梯亦都 upgrade 過啦。你見到而家呢個洗手間咧，佢全個 remodel 過晒佢㗎啦。咁我覺得亦都帶咗一啲我哋叫現代化式嘅設計啦。咁有啲退休人士好怕行樓梯嘅，呢間係非常之啱啦。咁有時亦都希望有啲屋企人過嚟探下佢啦，所以多一間房或者我哋叫2間房咧，其實係好好嘅。其實咧，佢個 basement 再做多咗一間房，而家見到啦，裝修埋添，係啦，做埋驚嚇太多人嚟玩啊，太要招呼朋友，亦都自己有個我哋叫洗手間。嗱咁啊，所以咧嗱2000尺屋分開3層咧，每層大概600零尺咁樣啦嚇。咁但係呢啲咧其實一層過已經咧有晒3睡房，同埋你見到個 backyard 咧，哇！呢個真係呢個真係你睇住佢一個無敵景，你睇下真係300尺。你個概念就係話你中意擺個 driving range 喺度又得。中意擺個籃球場，4-5個 pickleball場，呢個任何嘢你都可以玩㗎啦。其實唔使搞咁多嘢，我覺得朝朝咧喺嗰度咧整碗公仔麵啊，嘆杯咖啡，望住啲咁嘅景咧已經夠晒啦嚇。好啦，咁究竟啊呢個咧 bungalow 3個車房嘅2000尺屋咧，而家嘅售價幾多度咧？嗱，而家價錢咧大概180萬左右到啦。咁啊，當然入到嚟嘅時候，大家再傾下嗰個價錢啦。我覺得都係合理嘅。對於退休人士嚟講咧，如果佢哋要揾呢啲 bungalow，甚至乎3車房，你知啦，好似牛爺啲咁有錢嘅，我有幾架車裏邊咧，亦都唔想泊喺出邊嘅，呢啲係一個幾合適嘅選擇嚟㗎。嗱咁啊，買屋咧，始終係人生最大嘅決定啦。咁特別喺而家呢啲，好似有好多不明朗因素，有啲人就話：喂，等下等低啲先買啦咁。有啲咧就話：喂，唔係啦，而家趁低急立啦，可能開始升啦。咁其實咧，即係揾阿 Ken 之外咧，再揾埋其他專家一齊搞個講座都好喎。好啊，咁你咪睇到呢個啦。究竟係再低先買啊，定係已經而家好平啦上車咧？今個禮拜6啊，即係聽日嚟講咧，3月28日星期六下午2點鐘到4點鐘咧，喺我哋 Power 7總部，即係喺25號 Body Drive，即係富食街嘅旁邊咧，我哋有一個免費嘅講座。包括啲乜嘢咧？當然係一啲稅務上嘅嘢啦。我自己唔係專家喺稅務上，所以咧我請咗2個特許會計師過嚟同你分析下，究竟今次嚟講13% 嘅 rebate，究竟我係喺個屋價嗰度減啊，定係之後先要申請同 CRA 咧？另外，如果我用公司或者個人持有物業去買，究竟有咩好處？有啲咩優惠？有啲唔應該做咧？最重要一樣嘢咧，就係我嘅市場分析啦。因為咧，眨下眼我都做咗29年呢個房地產啦。呢段時間究竟你係應該而家買啊，定係等多一啲時機先至再買咧？星期6就可以話到俾你知㗎啦。我相信好多人都想問呢啲問題㗎嚇。係啦，咁啊記住呢個電話啦喎嚇，咁啊到時咧就要打俾阿 Ken 啦。不過講俾大家聽，究竟應該打邊個電話去登記，或者問下你頭先無論係 Springwater 又好，Union Glen 又好，或者係頭先嗰2個逆手盤咧，應該打邊個電話咧？嗱，用我嘅直線電話416-668-7070，416-668-7070，記住啊，一個免費講座，知道多啲稅項上嘅嘢，先至可以助你咧作出一個明智嘅選擇啊！但我知道咧座位有限啦嚇，咁啊先到先得啦，咁啊即刻打電話咧就預約咗先嚇，係完全免費係咪？完全免費。好，咁啊今日咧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噃。好啊，唔該晒阿 Ken，下次阿 Ken，下次見，拜拜。